嚟到1月嘅15號，大家而家個太陽啊幾曬，我哋今日挑戰26K喎，係咯，要慢慢行喎，要同佢鬥耐力啊！睇下我哋今日20幾人啊，首先由呢度印洲塘郊遊徑啦，就去行嗰個苗山古道去先。哇！今日我哋長頭啊要。我哋而家咧準備咧就上嗰個入個米拉走廊嗰度，而家咧大家咧等齊排隊一齊入個米拉走廊，咁啊就會呢度入噶啦。落得最高咧就牛角涌嗰條，落一路落。而家呢個梅亞走廊下咯，開始入啦。啊，梅亞走廊一路上好多啲刀片草，戒都戒死。可能少人行呢，啲植物都會生得快啲。我哋後邊啲隊友個個都慢慢嘅，好在啲山高都唔算，海拔都唔算太高，我哋一路踩上去。買條河坑啊！哇，下邊都係幾寬敞喎，好靚下喎。咁而家一直咧上咧，我哋上邊上完啊！哇，嗱藤蔓啊，要慢慢捐啊，好密集啊！哇，睇下點捐法捐過去。哇，係，但係好寬敞啊！哇，我哋開始，你可以，我哋隊友可以喺呢度落啦。咁我嗰度係啦，誒見啦位，係啦買條河。哇！真係幾好喎，好乾爽喎，一路掃過去，全部有阿隊長探路嗰啲帶，係一路行啊！哇係！啊而家我哋啲隊友喺後邊逐個嚟緊 ，Hello 小芳，影翻張相先 ，OK， 好啊！而家繞住嗰條，唉米亞，哇米亞徑落咗嚟馬料河啦，係啦嚟到馬料河啦。影緊啊，係啦，全團隊我哋今日20幾人啊，係啦，繼續啦，我哋隊長。我哋而家掃緊馬料河啊。係掃緊馬料河。好河，因為我哋上源嚟嘅。係啦，上源嚟嘅。啊嗱，係啦，係咯，佢而家一路去啦。係啦，繼續，因為而家都冇水啊，唔係雨季，雨季可能就有水嘅，都比較平緩啦。好啦，噓噓聲啊。係啊，噓噓聲水啊，雨季。嗱，呢度落去都有個倒級嘅坡啦。啲人啊。嚇！咩貴都有。誒有水凼喎，係啦，有水凼啊！如果人咧就咩貴都買流馬料嘅。啊，波板波啊嗱，小心啊嚇！哇，好跣！係啊，好跣啊！睇住隊長落啦，係啦，慢慢落。有冇蛋？係一路落去都係江坑。好啦，依家我哋馬料河掃一段咧，我哋轉呢隻走啦。哇，出翻去先啦，而家就去下一個點。我哋沿住馬料河呢邊出翻去，嗰個黃竹涌啊！哇！今日咧，我哋都係長途之餘，都係主要掃深度掃間為主啊！好，隊友後邊嚟㗎，魚山第一個啊！唉，係啦 ，Wendy 啊，係 ，Hello 小芳啊，係，係啦，咪鬼叫咁嘈啊，鬼叫慳下喂！哇，前面真係好喎！哇，呢啲鬼叫真係犀利！唉，呢個鬼叫慳啊！呢條鬼叫好犀利，鬼叫，唉，叫鬼咁嘅前面好密啊，點入啊？係啦，係咯，密到，係啊，望一望先，係啊，阿小芳過嚟，係啊，但係有少少誒，係啦，你哋幾個企前嚟啊，影翻張相先，係啦，唔係可以幾個企埋一齊行嘅，企埋一齊影嘅，你唔好掹住啲樹落喎，全部塵啊！嚟擰過嚟，你後邊行。係啦，全部行過去影啦，係啊，全部行過去影，排埋得。睇啲勾啊勾。哇！呢條黃竹涌咧，抹到咩咁？咁我而家咧去翻嗰個，我哋頭先隊長話喺嗰個鬼叫坑嗰條啊藤蔓脊啊，要翻出翻去會合佢哋。依家我哋幾個入咗嚟，好啊！依家沿遊先出翻去走啊，出翻去會合我哋隊長啊！哇！我哋咁樣捐呢啲間呢，哇藤蔓呢多到，哇數唔清，左慣右慣，啲竹林呢，我哋冇法子彎得到腰，全部都要彎低腰，佢係全部喺前面噶啦，佢哋係啦，嚇係咪啊？係啦，我哋出去啦，咁去會翻隊長，啊小平都嚟啊，啊出嚟影翻張相，係咪？係啦，哇望一望過嚟，唔使啊。咁我影緊你喎，哇睇幾靚，啲黃竹涌好
哇！啲石都已經開始紅咯喎！我哋今日我嘅目標景點，我就去嗰個紅石門啊嘛。咁呢個黃竹涌坑咧，哇！一路都好多沼澤嘅位置，係咯，你睇下小平啦、康哥啦，哇！係阿小平啊，我哋上咗黃竹涌坑，因為繞嗰邊都好深溝啊。而家揾翻我哋啲帶喎，係啊，有冇啊？嚟到有啲迷咗陣喎，邊度？跟翻隊長嚇佢。啊，千辛萬苦，啊捐咗出嚟，揾翻咧我哋阿爺一路帶啊，幫佢會合翻我哋隊長啊。啊，頭先嗰度走咗一段抹段啊，繼續向前。啊，哇！頭先話會揾翻隊長，原來我哋咧嗰啲林太抹啦，揾唔翻啊！我哋沿間走翻去，但係咧水係污糟，咁佢咧好多石樁啊，咁都乾爽。石樁都乾爽啊！小平啊、偉啊，咁啊而家後邊就康哥喺後邊出緊嚟啦。好嘅，聽到啦，我影一影你咋，係啦。咁啦，一直出去話揾翻我哋隊長。原來呢啲坑道都係比較啲沼澤嘅地方多啊。啊，慢慢水位啦，呢度過唔到啦。我哋睇下個繞林出翻去啦，要。嗱，我哋沿住黃竹涌咧都拍住1公里咁滯噶啦，穿嚟穿去，掃咗呢條黃竹涌噶啦。跟住咧呢個位咧就好 significant嘅，就開始就有一個大石波咧就流落海噶啦。我哋掃埋丫咧，行埋丫咧就嚟到呢度，送到黃竹涌啲水送到呢度好啦，等佢自己出海。我哋就上山就扭過去牛角坑嗰邊噶啦，睇下灑嚟再拍。好，終於會合到我哋隊長啦！哇，呢個教晒風品嘅大劈房啊！哇，喺度影相，落海波，離開黃竹涌噶啦，離開黃竹涌，好。就我哋嚟到呢度咧，就同佢拜拜。好，好啊，去牛角坑，好啊，上山牛角坑。咁啊，同黃竹涌拜拜啦，因為佢哋喺度打咳就打啦。咁我哋又繼續上啦，繼續。嗱，我哋跟住黃竹涌拜拜之後嗰個溪澗口咧，嗱呢度就上嚟啦。嗱呢度一上嚟，大家小心啲啦，有條路咧，人哋劈咗上山嘅，一劈下就密㗎啦。我哋要2步之後咧就扭咗有帶㗎啦，扭咗先至係迷鴉。跟阿爺係咪？迷鴉走廊又去翻。係啦，馬料河啊，鬼叫坑啦，黃竹涌啦。睇住啊，吊眼啊！而家呢個迷鴉走廊啦，再去嗰個咩坑啊？牛角坑啊！哇，今日我哋嘅坑都好多啊，會掃啊！哇，掃咗咁多就盡掃咁多。啊，去到牛角坑影俾大家睇啦。嚟到呢度，我哋準備落牛角坑係啦。哇，沿途嘅景幾靚。到咗呢個。右邊嗰個觀音堂嚟㗎啦。係咪觀音堂？嗱，呢個望落去咧就係叫做印洲塘海啦。印洲塘海啦，係啦。嗱，嗰個咧。尖嗰個咧就黃灣西頂嚟嘅，黃灣洲嚟㗎啦，而家離島嚟㗎。前面呢個咧，黃灣西頂對上咧，嗰條鹹魚情咧就分開紅石門同埋我哋呢邊個牛角坑嗰個海嘅。好，咁呢邊就係咁啊，對面已經係大陸啦，係啦。嗰邊吉澳嚟嘅。係上嗰個波打橫去啊！好，打橫去，跟住咧再落去就牛角涌。係啦。牛角涌再上再行一輪山路先去到紅石門。去紅石門。好啊，去紅石門拗咗喎，未到紅石門。係。咁我哋而家落牛角坑。行1公里就去。係啦。唔使1公里。哇！啦，我哋落緊牛角坑咧，都沿途望緊呢個牛角灘啊！哇，全個沙灘望落去咧，好大下喎。不過游水又差啲啊，可以喺度揾海鮮啊。牛角坑，哇，好多水啊！而家睇下呢啲支澗嚟嘅，呢條係咪牛角坑嘅支澗？但係咧都係流出去嗰個海度啊！哇！呢個沼澤位啊嗱，睇下好濕立啊沼澤位。我哋游呢度上？唔係喎，喂！呢度唔係咩？我哋有條支澗。有條支澗啊！呢度。牛角坑有條支澗之後咧，再右邊嗰條黃竹涌流落嚟嘅。呢條黃竹涌流落嚟嘅。淡水嗰條啊，黃竹涌流落嚟。淡水呢條。牛角坑。俾我入去望一望先。係啦，嗱呢度。最左邊嗰條。呢度係咪？仍然係。哇，仲。坑嘅左緣嚟嘅。呢條都係。有瀑布嗰條就黃竹涌。哇，好靚嘅水彩啊！係咯。黃竹涌。哇，係嘅左澗啊！哇，而家咧我哋去嗰個
哇！而家呢度流出去海咧，即係變咗去嗰個灘嗰度咧，變咗係淡水同埋海水交界喎。啲海水滿就會牛角坑。係，我哋而家掃牛角坑啊嘛。牛角坑咧，嗱呢度都有啲分支位啊。而家我哋做牛角坑嘅主坑上，哇！啲沼澤嘅位置，慢慢咁樣捐出去先。不過啲竹林咧真係生得好密啊。係啊，好密啊。係啊，所以我哋行都會好小心啦。一沼澤位置啦，一踩成腳都係鞋，成腳泥啊！係咯，一鞋都係泥啊！繞住去，哇！一陣間去到嗰個牛角坑嘅海灘，再影一影。哇！出邊啊，真係睇到啦，石灘嘅海灘位。繼續。哦，原來頭先海皮嗰度都可以扭過嚟牛角坑啊！咁依家我哋沿呢個山脊，叫佢哋喺嗰度穿嗰個海灘過嚟，我哋就轉咗呢個山脊。係咯，睇下呢個，哇！牛角灘啊，哇，幾靚嘅牛角灘！哇，呢度真係靚喎，呢度風景優美啊！今日呢度成靚絕五台山啊！哇，一路向全部咧嗱嗰啲坑道嗰啲水咧，全部流出海度啊！所以出邊啲海咧，佢係內海啊，所以過去冇浪啊，風平浪靜。阿偉喺呢度轉過嚟，係啦，繞翻過嚟匯合我哋。嗱，偉咧喺嗰個石灘啊，呢個牛角灘嘅，哇，海灘位啊，係咯，上下都可以，四面八方都通啊。繼續落翻呢個灘位啊，好多。係啦，我哋入翻去啦，再去。呢個灘啊，石灘，而家一路咁樣會向上去啦。好啦，而家移沙喺前面，撥開條竹林啊，哇，拉住啊，真係要彎呢條腰過啊。咁我哋呢個牛角坑呢，上掃一段啊，哇，真係，但係都唔係咁多藤蔓喎，只係竹林多啫喎。係最主要唔好咁多藤蔓咧，我哋都已經係講翻我哋嘅係啦，恆康嘅隊標係啦，第4條坑啦，今日掃完係啦，掃完呢條，一陣間去牛角涌啊，係啦，掃完呢條再牛角涌，哇，涌流水啊，啲水全流出去嗰個牛角嘅灘嗰個位咧，哇，到時真係行淡水交界咧，咁啊淡水鹹水都有啦，咁啊一路上咧。都係有啲藤蔓嘅，但係刺藤就比較少。咁而家一直向前睇一睇先，我拉近個鏡頭，因為前面有啲阻滯啊，我哋都會要撥開佢啦。咁啊而家係啦，繼續上啦，一路都水潺潺啊，好水源啊呢條，特別靚啊，又同埋風塘啊入邊去，有個我都望到有個壁位啦已經。係啦，我哋綁多幾條繩啊要嚇。嚟到呢度牛角坑咧，小平就第一個入去啦。咁咧行緊第一啊，小平，我哋已經行咗一段噶啦，牛角坑啊，哇，陸續有來啊，後邊嗰啲隊友，hello啊，嚟到呢度有條大潭水啊，哇，啲水位游得哇，喺度煮得咖啡好唔好？幾靚啊！睇住小平沿路一路咁上，等阿余生上嚟綁翻啲帶喎，小平你企過嚟出嚟，呢個潭影間相好靚，係啦。望先，哇！個人都係大細少少啊，係啦，坐度啊，好，有啲太陽反射啊，冇帶啊，唔好攞帶啊！阿明哥有冇帶啊？冇瀑布啊！冇啊，冇瀑布啊，全部都平緩噶，係啦，有大潭水咯 ，OK， 嚟睇下水幾清，哇，清到水，我哋睇下呢條牛角，唔係。學翻葉片，不過呢度都可以嘅，都行到嘅。成條牛角坑，冇啊，我都唔見佢哋。
一路落，落翻去呢度上翻去。係啦，我哋長掃咗一段嗰個牛角坑，而家轉去呢個牛角涌係咪啊？我哋係啦，而家去牛角涌嘅方向，哇！睇我哋啲門神帶，一路都係咁樣攀上去啊，應該唔係攀好高啦，係咪？唉，慢慢上啊，因為我哋今日20幾人都係會有啲墮後啲，有啲就前啲。嚟到呢個牛角涌啊，哇！呢度咧啲坑位啊，都係沼澤嘅位置啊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嚟呢個牛角涌咧，都係一個紅樹林嘅位置啊。哇！好多呢啲石春啦，啲水啦，喂，又去牛角涌啊，唉，係啦，我哋 keep 住行，係啦。小榮跟住後邊係咯，佢嘅啦，幾多電話唔夠佢用好冇？佢日日要出去探路啊，隊長。嗱呢啲咧，全部石樁咧都比較好踩嘅，雖然係硬殘，但係佢唔跣啊嘛。同埋咧係啦，嗰啲石咧，哇一疏疏嘅，咁啊睇下呢啲成個咧，好似嗰啲海灘嘅位置啊，即係因為同海係比較接近咧，所以佢啲石頭有時喺海水倒灌啊，沖咗啲石頭都會有啲腐蝕咗咁嘅跡象。哇，岩岩殘殘嘅，睇下幾靚。開始有啲粉紅色嘅石頭喎，同埋咧一路啲石樁咧都係好靚嘅，冇青苔嘅呢啲。哇，園林咁樣入啦，咁我影翻後邊嗱，小瓊啊！阿偉啊，嗰邊都喺後邊嚟緊啊！哇，呢度小平影翻張相先，企喺度冇咗係啊！呢個藍天白雲真係靚，所以而家咧，我哋入呢度，哇，去捐啊！哇，前面咧咩嘢？唔知見到乜嘢五顏六色嘅嘢喎？唔係，係啲太陽曬咗嘅嘢，曬咗嗰啲叫咩啊？藤蔓啊！哇，真係好靚啊！好，睇住阿小平行向前先，我就唔拍住啦，翻返去。我哋行翻上去先，哇！牛角涌啊，正！我哋到緊呢個瀑布壁啊，呢個瀑布壁咧都幾靚噶，睇下好大水啊！一路上到嚟呢個瀑布壁呢度，係。好啦，我哋經過掃過呢條牛角涌之後咧。咁沿住呢個牛翻上翻去啊！哇！一陣間我哋下一站咧就紅石門啦，嗱又開始捐林啦。紅石門嘅舊村係咪廢棄咗嘅？哇！係啦，依家喺呢度出啦。嗱呢度有，大家幾開心喺度講飲講食咁啊！哦，過咗嗰個紅石門村之後，我哋終於出翻嚟啦。呢個條位啊，唉〜紅石門嘅連島沙洲啊，哇靚到轉一圈俾大家睇下先，好靚啊！哇，呢個咧加埋波士呢個3個月成隻烏龜噶，咁而家我哋沿呢個駁去啊，行過河啊，差唔多過海，呢度都係行淡水交界喎，係咪啊？呢邊行淡水交界咯。係啦，係行淡水交界。哎呀，即係阻住阿 Amy 影相先。好，我行先啦，係咯。好啦，我哋沿駁走啦。嗱，而家係啦，因為咧就快咧海水倒灌啦，我哋咧要行呢條駁咧要快啲過啊！你睇下而家咧，我哋前面呢個水位啊開始漲啦，咁啊開始嗱海水倒灌就難過咯喎，又要灌水咯喎！嗱，你睇我哋啲人咧過得好小心咁過啊，隊長啊，大步攬過啦，手長腳長啦，開始倒灌啦，係啦，紅石門啦，哇係過河啦喂！真係倒灌啦啲水，你遲少少過唔到噶啦！哇擦，快啲，係啦，小心，慢慢過啊！海水倒灌啦，嗱，水叭叭聲啊！哎 ，hello， 好啦，過啦！哇，成個紅石門，粉紅色嘅，哇，睇下啲石頭幾靚！依家咧，哎呀，影到我哋啲隊友 ，hello。嗱，我都睇下紅石門嘅地理環境啦。
呢度就紅石門啦，過咗壩嘅個地方咧就紅啲嘅，你睇一染親水就仲紅添，黃昏仲紅㗎。呢度一帶呢個紅地板嚟㗎。咁嗰邊咧最遠遠嗰個山咧，呢邊遠遠個山咧就係大嶺嚟㗎。大嶺就係黃竹角咀左邊黃竹角咀㗎啦，再後邊嗰度先係。咁呢邊咧就係八角山嗰啲嚟㗎啦，昂莊山、八角山呢度睇唔到啦。咁我哋屈過呢就屈過湖州塘㗎啦，呢度就黃灣西頂。恆康上個頂㗎啦，北頂又上過，西頂又上過，嗰邊就係嗰啲水上活動中心嚟㗎。咁呢度咧就係彎過去咧就可以去到吉澳。呢邊我哋喺呢個鹹魚松半島嗰度過嚟嘅，嗰邊嗰啲已經係屬於呢個咧就係觀音堂嗰啲嚟㗎啦。咁我哋會屈過呢邊就上跌死狗。我哋呢個紅石門玩一玩咧，因為佢哋都喺度打緊咳啊。難得嚟到咁遠啦，我哋徒步嚟到咁遠㗎，而唔係我之前20幾年前嚟嗰一次係搭船嚟㗎。咁今次咧親身咁用腳踏出嘅第一步，係啦，徒步嚟我就要徒步走，所以今日要20幾 K 我都唔咩啦，唔怕啦，照登我哋滾一圈，係啦，睇下，哇啲石頭幾紅！哇！真係好靚啊！睇下，點啊啲幾千年腐蝕咗嘅石啊！哇！啲鬼走佬啊，同埋啲石蠔啊，好多啊，超級啲多啊！好，我哋繼續近邊啦。我哋一路近過去啦，前面都望到黃灣洲嗰邊啦。哇！嗱，我哋啲對標啊喺度都隨風飄揚啊，沿住一路咁近過去，全部都係哇！嚇，簡直係好靚嘅一片紅海啊！平緩嘅，有啲崖壁嘅係咪？係崖級邊，即係而家就平緩，前少少就崖啦。有少少好嘅。為咗唔間水，一定要爬。啱，好嘅。哇！呢啲崖壁啱啱撐撐，嗰隻白鷺啊！你又問人哋係咪旱？哇！我哋沿住海岸近幾個圈，睇下而家。對面嗰邊拉近俾大家睇下，都仲係細細隻人啊！咁而家一路咁樣近緊邊度左？呢個係左灘，係啊，沙礫嘅左灘，紅石門沙礫左灘。哇！係啊，你唔咁樣行冇得睇啊！而家哇，係喎！你睇下啲蝴蝶都喺度影相啊！青綠色、紅色、青色。呢個講翻俾人聽啦。哇，真係特別啊！兩種顏色㗎，好似分紅海咁啊嗱！石頭啊，石頭都分紅海啊而家。哇，紅黑紅白啡3種色、4種色啊！哇，硬硬撐撐一路上，嗱啲海水開始慢慢漲起嚟㗎啦。我哋開始要滾啲岩。開始硬撐嘅位啊，係啦。嚟到紅石門揾邊啊，好大浪啊！好大浪啊，好大浪啊！一路過啊！哇！呢度好大浪㗎，咪走啊！我哋一路滾邊過嚟。哇！沿岸裙睇下幾靚，呢啲千年化石、萬年化石。咁我哋咧，哇！而家未到帳，哇！喺隊長呢個位可能會咩喎？哇！啲海浪咧打翻嚟啊！好，係啦，打翻嚟啊！海浪，睇下啲浪打下，阿英姐喺嗰度過緊嚟啦。哇！幾個都嚟緊啦，係啦，魚生啊嗰啲全部都嚟啊！咁啊，隊長喺度近緊過去啊，因為咧呢度都比較有位踩嘅，唔係好險峻嘅咋。好啦，繼續去，見到前面見到烏洲塘係啦。哇！而家我哋嗰度咁噶，阿康哥、阿英姐啊，唔係喎，阿魚生嚟喎，唔係嚇，阿 Wendy 啊，阿英姐嗰啲啊喺度攀緊出嚟，去緊，哇向前行，我哋直線距離600厘米啊，應該咧滾到出去噶啦，繼續啦，哇啱啱撐撐，幾好玩啊真係，睇下成條海岸，同埋我哋啲隊友形成對比。好靚啊，5顏6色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嚟到呢度要繞崖過啦。嗱，你滾紅石門至烏洲塘最危險就係呢個壁㗎啦。
佢前面仲有個壁嘅，兩個都危險。咁呢個咧，你跌落去死得啦！你咁鬼高，嗰啲岩巉啊，好似嗰刀山嚟㗎，刀山海岸啊。咁而家你爬過嚟咧，但係咧佢話危險中啊，見穩健嘅，你攬住啲石得㗎啦，唔好割親。一字繞邊個近海邊啊！哇！而家啱啱過呢個崖咧，佢哋都喺度影緊相。哇！小平都打裝係啦。係啦，好危險啊！我哋直線距離可能400零米會出到去噶啦。啊，嚟近完頭先嗰個崖，而家呢度又有崖壁啊！唉，咁啊，而家咧越攀越高啊！佢哋前面下邊因為咧水漲啦，嗱，已經開始水漲。咁我哋咧近埋呢啲崖之後咧，係咯，盡量向上啦，因為下邊都會濕水啦，已經係啊，水漲啦。哎呀，未咁快，係啦，喺度繞上去啊！哦，避開啲水位繞上去，靠右挨上去，係啦。而家上坑啊！上翻少少就近係咪？嗰度直㗎啦，冇得近啊！嗰啲水漲咗啊！佢話直不甩直水嘅嗰個壁。嗱，果然啦，呢個壁先危險啊，因為我要扮上山過啊，下低仲直，你越爬得高越跌得死啊！依家再坐翻落去啦，阿連英嗰度喐下，嗰度就落啦。啊！啲水咧漲到咧行唔到啦，呢個崖。而家我哋繞翻呢個又繞上去啦，繞上去咧又過翻去嗰邊，再近埋嗰前面嗰一段。哇！今日個藍天幾靚啊！而家上緊啦，咁我哋後邊啲隊友，哇，全部嚟齊啦！嗱，而家康哥都咪拉屎啊！哇，來哥同埋阿邊個啊？啊，拉到最細鏡頭影唔到阿柳啊！唉，真係好嘢。OK 啊，繼續攀上去，要為咗避呢個崖啊！嗱，我哋隊長已經喺前面啦，拉近俾大家睇下，要去夾硬咁擺一個圈，因為繞唔到過去，我哋挨邊過去啦。好，挨邊個？嗱，而家我過晒啲險位啦，哇！呢一排呢度都成30米嘅長嘅40米添啊！你睇佢企喺個壁上嗰個越嚟越高啊！哇！呢度跌落嚟實死，康哥好似想跳崖喎。啊，嗰個啊黃灣西頂嚟嘅，呢個壁過嚟呢度安全噶啦，你再過嚟多啲啦，過嚟多啲啦。啊，呢度可以落檔啦，避過晒呢個。其實你哇邊個跌咗啲嘢落去海啊？咁呢度咧就如果你間水都得，但係下得岩巉啊嘛，同埋有蠔殼啊嘛，鞋都吉穿你啊！啊，呢度就係最險要嘅裙邊紅石門同埋呢個烏洲塘嘅一個崖位啊，海崖位啊 ，Sea Cliff。哇！終於近埋呢個崖，頭先夾硬向左拐，而家咧落翻嚟啦。係咯，哇！而家捲到呢個捆到呢個咁嘅紅樹林位，去到嗰個嚟到呢個紅樹林位置嘅。係好多。嗱，我哋捆到過嚟啦，呢個就烏洲塘啦。我成180幾年嚟過，好耐啦，40幾50年啦。咁呢度咧，嗰邊嗰個間谷咧就係烏洲塘東坑。咁我哋呢邊嘅間谷，呢個就花籃坑啦。咁呢個山我哋上到頂㗎，嗰條坑上到頂先係山路嚟㗎。咁啊好高啊個壁，所以有烏洲壁同埋花籃壁啦，花籃瀑壁。咁呢度咧就係烏洲塘嘅塘面，嗱嗰度好平嘅，嗰度就係烏洲塘嗰個東坑。咁烏洲塘東坑上高呢邊呢個山係咩山嚟咧？呢個咧屬於係鳳凰窟頂嘅大約鳳凰嗰個叫咩啊？鳳凰頭嗰邊啦。咁你跌死狗見唔到噶，呢邊右邊先跌死狗嚟嘅，見唔到噶啦。到花籃坑先。呢個花籃坑一面就壁，一嚟就壁啦。呢個烏洲花籃坑嘅烏洲壁下壁上到去你見到最高嘅壁。好啊，我哋一路走上。我哋爬右左邊上去。好，爬左邊上。而家入呢個花籃坑。花籃坑啦，係啦。一陣間再分完位就左完嗬。未分完，我知道。要上去啊！呢條都1K 啊，有排數啊。慢慢嚟啊，慢慢見啲朋友都喺度繞過去啦。嗱嚟啦，哇！我哋隊友全部喺度嚟緊啊！而家繼續上啊，慢慢上翻去啊！呢度有個間坡咧，有個水塘位啊！哇，成個水塘位幾大，呢啲都係流出海啊！都係
即係海水倒灌咧，會沖翻啲鹹水翻入嚟啊，所以都好鬼多。哇！呢啲鹹淡水嘅交界位，哇，好靚啊！啲景真係靚。哇！花欄哈，上完嗰個瀑咧，啊有啲哇，好似湖月洞咁嘅位置嘅水氹位啊！而家我哋一路上啊，掃上去啦。哇！啲顏色咧都係暗暗橙橙嘅，但係冇青苔喎，暫時未見到喎。但係啲石頭咧都幾好踩嘅，啲乾爽。咁啊，見到阿佬都喺度咁樣，慢慢上啦，慢慢嚟啦，係啦。而家阿莊佢嗰啲都上咗前面啦。哦，嚟到呢個花欄坑，高壁嘅，哇，烏卒卒嘅壁，哇！幾高嘅崖壁，哇！慢慢衝上嚟，環繞一圈，哇！烏洲壁好高厚喎，花欄坑烏洲壁幾層嘅？係咯，我哋呢個咧，我哋咧就可以爬上去。如果你爬到嘅咧，就用濕壁咁片壁咁爬上去。哇！如果落雨，冇命。落雨喺度做按摩就得。彎過佢嘅，我彎過佢。嗱，呢睇落佢有帶嘅，我哋帶我要上去嗰度嘅。上翻嗰度。上翻嗰度，我可以上到頂嗰棵樹唔落嗰度都嗰度。得。我哋左邊上，左上，跟住會上到嗰個窿嗰個頂嗰度咧，就咩？你可以望落嚟都得嘅。望翻落嚟高就係上咁高噶啦，係成個烏洲瀑壁上晒。係好。跟住到花欄瀑壁。好。係啊，佢哋先。花欄坑上壁啊！係你一個有，咁樣攀上去係小明跟你上啊！你一個有，係練呢快啲，係佢小心啊！小心啊！快得嚟都要小心啊！好快！咦，咁咪上去啦！上去啦！我行呢邊啦，你哋爬啦！可以拍緊爬，拍緊啊，來哥！夠膽爬緊嚟㗎！挨住後邊啦嚇！係咯，我哋咧嗱嗰啲朋友沿直爬啊，準係嘛上去都好嘅。最緊要準啊！難唔難啊？唔難，阿莊啊，好輕鬆咁上啊，係我答你㗎咋，好濕線啊。係我答你咋，唔難。上到頂嗰啲朋友咧都我未爬等緊，慢慢嚟啊，慢慢嚟。嗱，小波喺度咧咩啊？已經上緊去啊，啱啱我哋喺哦度休息哦，阿姨我嗰度嚟，使唔使問你嗰度啊？就因為呢邊太濕啊，咁啊係咯，我哋咧嗱嗰啲朋友完璧拍啊，嗰日小平佢哋都上咗去啊，咁啊小芳跟住啦，哇！阿莊啦，好輕鬆咁上啊，不過咧都係好濕線啊，大家都要小心啲啦。嗱，佢哋上到頂嗰啲朋友咧都喺度等緊，慢慢嚟啊，慢慢嚟。嗱，小芳嗰度咧已經上緊去啊，啱啱我哋喺度稍微休息少少，咁我哋隊長咧就因為呢邊太濕啊，咁啊繞呢邊拐左呢邊走。嗱，我哋而家示範兩路登壁，我哋係靠石河壁，石河會落石，一樣危險。但係佢嗰度呢一跌就冇命，我呢度跌咗重傷啫，我哋搏重傷嗰邊。終於上咗呢個壁，而家康哥都上緊。咁我哋睇下前面點樣出翻去先，去會下我哋隊長。頭先隊長喺嗰邊繞擺左邊去咗嘅，咁依家咧佢哋喺度直上啊，係啦，依家繞呢邊啦 ，Amy 都已經過咗出去啦，係啦，阿英姐睇住好線下嗰度濕啊，來哥嗰度啊，直衝啊佢，係咯，得唔得㗎？應該係 OK 嘅，可以㗎。好啦，正係上啊！話上到係一個湖魚位，阿來哥帶我嘛，咁咧你睇下，哇深溝嘅湖魚位，頭先我哋隊長喺嗰邊拐過去，由左邊拐嘅，而家我哋上翻嚟呢度會合啊，隊長啊，哇呢個湖魚位流水都幾靚喎，哇影翻張相四威，全部望過嚟，阿來哥轉過嚟，來哥，係啦，人人出嚟望到就有相啦吓 ，OK。佢哋頭先咧繞個山脊，哇！沿間坡上開始出啦，英姐都喺嗰度出啦。咁我哋上到嚟呢度，哇！啲水桶係好大。頭先嗰下邊咧係有回月位啦。好啦，我哋配合咗隊長之後咧，而家出咗嚟花欄瀑啊！啊，睇下啲水積幾多。而家佢哋啲朋友啊，係咁喺度打咳啦。花欄瀑啊，花欄瀑啊，花欄壁嘅瀑啊。哇，好啦，一路咁樣，我哋都係往上啊。而家
呢個壁都係又係黑古立得㗎，咪隨尾尾嗰啲哇！啊。呢啲好似防空洞咁喎，食浪住喺中間，都係啊，女仔幾靚呢個。落去呢個位置真係靚喎，小平呢個位。係啊，靚到不得了。係好啊！花蘭埔呢個和悦位，哇！佢哋不斷喺度打卡都靚啦。好啊好啊！哇！呢個寶幾靚。嗱，而家花籃坑可以咁用嘅，佢哋插好多花喺個籃度，話自己係花。啊，咁啊，哇，幾多花女？成個籃喺度啦，呢個花籃坑花籃木，呢個花籃坑嘅花籃木，就掹樹藤上去啦。阿英姐掹咗樹藤上去啦，都幾有特色嘅。哇！呢個花籃崖瀑啊，哇！花籃崖瀑啊，呢個回影幾靚。而家佢哋喺度打卡啦，係啊，佢哋一路都喺度爬緊上去。哇！啲男士同我哋啲女士啊咁影相啊，係啦。好靚啊！幾部相機對住啊！而家佢哋幾個慢慢咁上啦。哇！盧佬係啊！哇！呢個阿佬呢個靚啊！係好啊好啊！呢個花籃坑，哇！成個和悦花籃，好似一個花籃嘅形狀啊！裝咗啊！哇！我哋啲花喺度啦，隊長喺度捐緊出嚟啊！扣掹樹根上，而家呢個壁，哇！花籃崖壁嘅。即係提起個籃。哇，係啦，嗱呢藤啊，提籃啊，籃花，成個花籃噶嗬，係啦嗱，花籃崖壁啊，啊隊長嗰度沿嗰條樹根上，而家我哋都係咁啊，係啦向上啊，向上行啦，啊呢條間真係好靚啊，花籃坑啊，哇真係成個頭先影嗰個位咧，成個花籃咁。我哋而家行緊呢個位置啊，全部都係比較平緩嘅間道啦，係啦，啲石樁啊嗰啲都好乾爽嘅，水又流喎，哇水你話水長流啊，但係都好清啊，同埋咧嗰啲樹根咧已經板晒起嚟啦，哇一路上咧都好多嘅水氹位，而家啊呢啲係啊花籃坑地度。哇！成條坑咧，嗰啲樹枝山度咧都係花籃嗰啲藤，可以織出嚟嗰隻花籃咁。係好啊！我哋行到前面分完就去左坑啊，去嗰個左園位啊。哇！呢度都哦，呢條花籃坑係好多大水坑啊，哇！大水凼啊！哎呀，同埋咧，佢都係啲流水沖沖啊，流到嗰啲石頭黑咪掹嘅。嚟到呢度。花籃坑嘅分園位，右園呢邊係咪？呢度左園，呢度左園，呢度右園。右園嘅源頭咧就係觀音洞同埋跌死狗中間嗰個位落嚟嘅。個位置係跌死狗嗰邊。唔去跌死狗嗰度啊？就係呢個石牙頭啊，同埋鹿胡同同埋跌死狗嘅。跌死個筆翼嗰度流落嚟嘅呢條花籃坑嘅右園，但係好陡上去，係有密麻麻，我哋唔掃，我係啦，掃左園，係掃左園，左園上去知足坪，係就上翻去就係知足坪。好，你哋搏命嗰啲嗱聲，趁我啱啦，呢度度右園我哋唔掃啦，今日唔係掃呢邊。好啦，向左園進發。左園咧嚟到呢個位要爬一個壁啊！哇，和悦嘅瀑啊！而家咧我哋攀翻上去。哦，踎低下邊影一影佢哋，哇黑古立格嘅，和悦仔啊，係啦嗱，阿隊長指住嗰個和悦啊，今日成條間都有和悦嘅呢度 ，OK， 咁而家咧爬呢個壁上去啊，因為都唔係好陡嘅，其實都係冇乜位踩嘅，咁上去睇咩環境再睇。呢度左園都幾多壁下啊，我哋壁完又壁啊，哇！雖然唔係太斜咧，但係都唔可以。係啦，頭先平緩間，而家左園開始壁多啊。係啊，一壁又一壁嘅，繼續上啦。唔係，即係咁你計埋花籃坑㗎啦。花籃坑計埋啊？計埋左園就1 K 咯，嗬。係啊。好，繼續上啊，竹林間啊！哇，全部竹林間度。係啦，爬壁啦，爬壁啦！哇，好多和悦啊，一路都。睇啲和悦仔幾得意。再繼續上。哇！俾你笑死我，一個二個喺度吹水唔抹嘴，係咯，全部都係壁啊！我哋咧今日嘅壁多，但係咧，哇啲樹藏住啦，都幾跣噶，楊秀蘭睇住啊！我影住你個豪華團噶，
啊，係隊長喺嗰邊上，啊，仲有壁噶，壁上有壁噶，繼續向，係咯，哇，好高級啊，高到好似咩啊，鬼嗌坑咁樣，係咁鬼咁叫，唉，我都上氣唔接下氣啦而家，唉，呢條友係咁嗌，啊，再爬多2個壁走噶啦。啊！呢度全程壁崖啊，大嚿石一嚿爆啊，爆錯咗咧就跌翻落去，一定要將個身烏前先得㗎，一反身就死亡。咁上高仲有，就嚟到啦。好啦，全程我哋快速完啦，成程都係波。哇！呢度左緣真係全部都係波喎。誒，花欄坑嘅左緣啊！哇，真係挑戰性太高啦，望到前面。我專登拍佢咿咿嗌嘅，哇！隊長都喺度要坐翻一下先啊，慢慢啲古木林繞係啦，向右向左解啊嚇，解過去，因為繞呢個壇，右過就左過啊，你右邊都冇繩㗎，右邊冇繩㗎喎，全部招南，誒係喎，前面有阿爺喎。應該由呢邊啊，右手邊繞啊，你哋繞咗左啊，唔緊要啦，自己技能啦，自己繞咗啦，嗬。哇，睇下，隻條嗰度太深啦，過唔到噶。百花齊放啊，兩邊走啊，嗱，你睇下，係咯，兩個崖壁係咁繞。佢呢度嘥體能。啱啦，嗰度太大步啊。而家我哋最後一個壁啊，哇，係，都好深溝下喎呢個壁。哎呀，哇，全部都係。5星加啊，真係呢啲壁幾嘅，咁我哋攀上去攀唔到啦，見到阿爺喺前面啊，而家繞右邊去，係啦，慢慢攀，上咗咁多崖，終於開見光啊，開始全部木哇，而家影落佢哋下邊嗰度都有啲暗啦，而家都2點幾成3點啦，睇下影埋呢個湖月啊，哇，全部黑古勒格嘅，咁我哋前面已經出呢條間位咯喎。嗱，都話冇啊，掃咗90米嘅連環壁，頭先佢哋拍晒㗎啦。而家個頂啦，呢度換啦，換我哋行大約20-30米直線咧，我哋左轉咧就唔掃呢條坑啊，呢條坑咧上緣咧密集㗎啦，因為佢換啊。我哋掃咗最陡壁，City Picking。咁我哋左轉就行灰路上去知足亭，佢源頭就喺知足亭嘅，知足亭坳啊，呢條花籃坑嘅左緣，個源頭就喺知足亭坳。咁我哋會經過知足亭坳，陣間影下嗰個源頭啊。我哋掃完呢段咧花欄坑嘅左緣啊，咁啊出翻去咯。而家咧車呢條咧，我哋已經掃到出翻去嗰個知足坪嗰個徑啊，然後出翻去走。咁我哋後邊啲隊友咧，頭先都不停咁攀岩啊！哇，呢個咧崖伏都幾多，一崖又一崖，咁就嚟到呢度咧，哇，都有啲湖月喎。係啦，咁樣咧上面唔掃啦，我哋繞呢個左邊走咧，呢個知足坪嘅徑坳啊，哇，一路上啊要，好上山路啦，嚟齊啦啲隊友去知足坪啊，一陣間又會跌死狗啊，哇，有排行啊，沿住呢度知足坪，一路上我哋都減位嚟㗎有，係啊，用好多好冇，慢慢啊，我哋會出翻去跌死狗嗰邊啊。繼續去，係咯，爬完崖，又爬山徑，一路爬，唉，呢度係鳳凰咩話？鳳凰頭啊！未得鳳凰頭啊！而家係咯，前面係鳳凰北頂，一路上啊，係咯，都唔知邊個忽啊，行到冇氣啊！嗱，我哋知足坪啊到咗㗎啦，但係咧佢係我哋要過間，佢喺上緣流落嚟嘅，喺個平頂流落嚟嘅，差少少嘅啫。咁我哋點解要過界咧？因為我哋要去跌死狗南坳先落到去黃竹角咀嗰條鋼徑嘅嗰條正線啊！咁呢度咧，我哋就攬過埋咧，就我哋掃晒㗎啦，喺度嚟翻源頭啦，叫做源頭㗎啦。呢條就係花籃坑嘅左緣，右緣咧就喺跌死狗同埋鹿胡同嗰度發源嘅。呢條左緣咧就喺呢個知足亭發源，知足坪咧就係喺呢個鳳凰忽。另外一個東風同埋南風嗰度中間嗰條支路咧就係鋼徑嚟㗎啦。咁我呢條咧就係花籃坑嘅左源頭，而家攬過去啦，你睇就攬過去，睇下灑攬過去，唔使怕我話。灑過河啦，過佢源頭啦，過咗啦，哇！噗一聲過咗，搞掂。
上就跌死狗啊！我哋而家拐咗啊！唉，去跌死狗隻，唉，真係，係啊，落咗吓，而家落緊呢條係跌死狗隻啊嘛，跌死狗男隻，係黃竹角咀鋼徑，係啦，黃竹角咀嘅鋼徑。一見到你係好多帶嗰度就係啦。咁頭先解咗，好似園遊會嗰條咪鋼徑咯，係啊，帶噶嘛。哦，咁啊，其中一條啫嘛。咁我哋解咗落咯，係咯，轉咗右啊，黃竹角咀嘅鋼徑。哇，隊長喺後邊嚟緊，呢度多人行嘅呢條。轉右啊喂，後邊啊未嚟啊，係啊，跟住全後邊，唔關前面事，係啦，我哋繼續向前。好，我哋行1公里度，行呢條山徑之後，去嗰個鳳凰溪，係咯，哇，真係，今日都3點幾成4點，好快啦，已經行到第7、8條澗啦，我哋今日全程行晒10條澗有多啊，係咯。繼續，好啦，嚟到呢個位啦，我哋落呢個鳳凰溪嘅幼園，然後係啦，落去一段，短掃一段係咪？係啦，掃完呢個幼園再去主園啦，係啦，而家就落啦，落幼園啦，環湖徑，係啦，呢度環湖徑，呢度可能有環一個圈，係咯，呢度 OK 啊，都好，鳳凰溪幼園，我哋繼續落完去咧，我哋環回一圈啊，掃完呢個幼園再去嗰個主園啊，鳳凰溪嘅主園，哇！但係都幾密喎。咁我哋慢慢咁樣繞落去先，暫時都冇水嘅，呢一溪咧都係江啊。咁我哋都慢慢啲隊友都落緊去啦。係咯，呢度鳳凰溪嘅幼園啊，哇！啲藤蔓，我哋都話咗慢慢撥開佢捲啊，幾辛苦。我前面啲隊友去到好前啊。咁而家我都喺度停一停先，因為都哇啲藤蔓都幾吉人啊，好多枯枝啊，但係都好乾啊，一滴水都冇啊。今日咧，我哋嘅長線嘅路程啊，哇！計呢條鳳凰坑已經係第8、第9條噶啦，已經一陣間咧，我哋而家短掃一條呢條幼園啊，我哋要邊個？哇！呢條清溪嘅幼澗，哇！鳳凰清溪幼澗啊！係，而家落翻去下邊，係咯。而家都一路都行緊，都比較乾爽嘅。嚟到呢個係咪分園位啦？係啊，分園位你出咗嚟啦。好，我出咗嚟就係分園位啦。啊，我哋落去下一段啦，落翻主園係咪？你唔好行咁遠喎，歪到江長村段喎。係咯。啊，落翻主園。咁遠啦！主園我再上翻嚟左園係咪？你唔好去咁遠啊！佢落海好遠㗎。哦，落海好遠，我哋掃一段啫，好啊。係啦，我哋掃一段好。媽媽電話冇電啊，真係，咪人都冇電啊，唔講電話冇電啊。今日消耗太大啦，哇，擁埋咗啊，全部行到喎，擁埋咗啦喎。嗱，呢落個雨打個風咧，咁我睇下阿小平咧喺前面咧影一影啊，我呢度已經拉到盡啦，抹晒啦已經，係啊。嗱，佢哋鳳凰溪幼園落到嚟啦，掃完啦，江坑嚟嘅，江坑嚟，但係因為佢係上園啊嘛，咁呢度咧就係主園，主園佢哋去有個壁嘅，有個板壁平嘅，咁我哋去嗰度拍下照啦，都係掃落去少少啦。呢度係鳳凰溪主園，一路係落海噶啦。呢度冧咗條大樹啊！呢度係鳳凰溪啊嘛，流落去鳳凰花係咪？冇錯。好啦，咁樣咧，哇一路咧全部藤蔓啊，呢度完全過唔到冧咗啊！我試下繞林咧，係咯，繞林呢邊睇下得唔得，行得到出去。因為如果我哋照出咧，會落海噶啦。船都冇得坐啊！一陣間我哋會繞翻嚟噶。哇係，呢啲藤蔓都好犀利啊！哇，全部藤蔓。然後而家。係啦，小平都已經喺前面拍緊啦。咁我而家呢個位咧，都係要去翻個澗嗰度噶。哎呀，睇住啦，係啦，去翻澗嗰個位置啦。哇，係呢藤蔓阻住咗啊！唔好落啦，落去就係再落就海噶啦。係啦，依家冧晒啦，我哋落唔到去啦，要開墾都要1日半日啊。好啦，而家我哋翻轉頭啊，真係要配合翻我哋隊長，係咯，我哋頭先幼園咧落，係啦，幼園出嚟咧落咗個主園咧，而家再翻嚟呢個左園啊，我哋跟翻左園環回一轉翻去，係啦，環回一圈翻去，哇，全部乾噶喎呢條坑，
冇水㗎啦，呢啲全部都係山泥傾瀉。睇下佢點樣捐，個人高啊你啊，特別要行捐啊！啊呢度鳳凰溪澗啊，喂左遠啊，唉，我哋隊長見得幾辛苦，而家我想揾翻個大喎，呢度八陣頭㗎嘛。啊前面，好踩住過，喺前面綠胡同啊嚇，然後呢邊跌死狗啊，我喺度行啊，我哋環湖徑啊。出翻去先，前面嗰個尖尖嗰個頂，尖尖嗰個頂係咩山啊？啊長排墩，唉，經過啲碎石沙坡，終於嚟翻啲林徑啊！啊呢個環湖真係有排行啊！山嘅鵝頸龍半島，哦，福樹環山係啊，前面有條帶㗎，嗰個位影最好㗎。景半島係咩？喺前面影啊！哇！但係而家已經日落好紅㗎喎，已經。日落㗎啦！哇！哇！環湖都仲未完啊！喂，真係睇日落都得今日，個日落好靚。觀音同嘅後方過嚟，係咯，係啦，我望到啊，觀音同嗰邊。啊好，我哋繼續去將軍嘅掛件坑，今日係 last 一條啊，好嘅，啊行咗咁耐，即係就長排墩係咪？繼續啊攀啊，攀到夜晚未翻到屋企啊嗱，繼續上啊，將軍掛件坑未到啊，唉，長排墩啊，嚟啊標高處啊，哇！我哋入去將軍嘅掛件坑，點解叫將軍掛件坑呢？因為前面嗰度有個將軍掛件熱啊！唉，講到一嚿嚿，你揾我嚟講，都唔錯，最清楚就係你噶啦。講到一嚿雲咁樣，係，我哋入去啦。係好多阿爺帶喺度啊啦！哇！要過河，去到過河。哇！彈弓啊！彈過嚟，好，繼續行。係咯，嚟到呢度將軍掛件坑，哇！頭先喺入口嗰度咧，阿小平就喺度影啊，我都今日咧影到個機都爆啦，冇晒儲存空間。咁而家嚟到呢啲咧，全個江坑啊，沙石嘅坑位。啊！呢個係將軍掛件坑，冇水嘅，呢條坑就冇乜水㗎啦，一路都係乾坑嚟嘅，不過好密咯。嚇，好深啊，好密啊，密林嚟㗎，睇下密到，哇！雖然係冇水啊，都好鬼密啊，點入去啊？哎呀，呢度點入去啊？嗱，直頭係條乾坑嚟㗎，好多水石啊，嚇！哇！冇水嘅，阿爺仔都喺度噶啦，哦，好多藤蔓啊，好密啊，密到咧太密啦。灑喺前面啊！嗱，有慧健喺度，去一路江坑為止，哇！全攞沙水波坑啊，碎石坑啊，嗱一路掃落去嘅，哇！我哋都已經睇唔到盡頭咁滯啦，嚇出咗嚟一個紅樹林嘅位置，哇！好多舢板啊，舢板反咗喺度啊，啲快艇啊，走私艇啊！出唔到去噶啦，已經紅樹林嚟噶啦，翻返嚟啊，小平，啊影翻張相啊，拍到沒周啊你，喂，今日我嚟埋齋啦喂，望望，係啊，
哇，完成，好啦，完成啦。OK， 走啦。出翻去嗰個山板嗰度影張相啊，來哥。好，我哋翻去啦，走啦。已經冇得過啦呢度，有水過去就得。有技巧咯，要隻船過去。如果爬嗰啲山板，今日唔好啦。唔得啦，今日好啦，佢係揾嗰個線。哇！一陣間我哋喺前面嗰個壩，你睇下，日落都落啦。我哋而家仲要行嗰個壩走，咁我哋咧依家要上埋呢個陡坡啊！好，到副壩，咁我哋出去行壩都行幾公里噶，走啦，出去食飯慶功，今日平平安安，好啦，出晒嚟啦，平安，今日一次過滿足晒3個願望啊！嚟到呢個紅壩嚟咯，下個啊！出到嚟大壩，係啊，天黑啦。今日行咗26公里啊，行到腳都染埋，啊，幾靚！